哇！我結咗婚大約係先都18年啦，佢哋就出世就喺度住咯。一直都住喺嗰度嘅喎，依邊係大角咀，嗰邊係旺角，嗰邊係油麻地。因為我先生咧本身喺呢度就有屋喺度㗎啦，咁所以我結咗婚咧就跟咗先生咧就住咗喺呢區裏邊咯。住落都覺得幾好嘅，因為其實附近嗰個周邊配套咧好方便。有時夜翻屋企咧，人人都可能要早啲走啊，要話住好遠新界，我就唔使話，因為有通宵車或者係點樣都翻到屋企都方便，所以就揀咗呢度啦。有咩介紹啊？有好多餐廳，夜晚會出街食嘅，咁都係圍繞翻喺呢度大角咀附近咯。有時會話你嗰個細路咁大個嚟已經咁樣，即係有啲老闆買開嘢，你就會有啲叫做人嘅感情喺度咯，係啊，有啲嘢好食嘅，你會記住咁樣。咁但係如果佢執咗嘅時候，會可惜咧。係啊，以前又係中意去我哋屋苑個遊樂場度玩。叫做政府都幾好咯，起呢啲公園俾我哋。同埋我想話呢個公園咧係有千秋呢樣嘢，因為其實我發覺就算我哋屋苑樓下嗰啲係冇千秋嘅，都上滑梯，跟住佢哋係次落到嚟都係要打千秋先嘅，同埋有時會排晒隊嘅喎。就算呢啲中學生或者大人，有時夜晚我哋當食完飯散步咧落嚟都見到佢哋咁大個都會坐下啲千秋搖下搖下。好難啊玩千秋，我中意玩攀登㗎。你諗到係咩？氹氹轉，氹氹轉，點畫啊？氹氹轉。我細個嗰陣有幾個好 friend 嘅幼稚園同學嘅，不過佢哋移咗民，因為大家都係住富盈花園，就會一齊去嗰個公園度玩。喺呢度起多個滑板車場咯，呢個咪就係個斜台咯。跟住呢個滑板就喺度飛出嚟，再飛上去添咯。因為嗰邊人，我頭先所講就話起咗好多新樓啦，咁嗰邊又多人，咁如果呢邊都起多一棟市政大樓嘅話，就會方便埋呢邊嘅居民咁樣咯。我睇住佢又都變化都大嘅，係啦。之前經過大角咀區嗰陣都見到係有啲新嘅樓起緊。個感覺就當然係一定會發展啦，個城市。好似如果有啲舊嘅嘢保留翻，記翻起之前啲嘢就，我真係好似開心啲咯。即係如果乜都冇晒，咦？即係可能我到我年紀大、年紀老邁嗰陣咧，跟住可能已經唔同晒成個大角咀咁啦。